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曾小妹。今日咧帶大家嚟深圳灣1號咧呢度食一間我媽卡西超級靚，望住個夜景食飯嘅餐廳啊！而且人均咧只不過係400零蚊咧就可以食到呢個高品質嘅日式料理啦。呢個品牌咧叫做四葉壽司啊，今年咧已經係佢哋嘅20週年啦，亦都會咧推出一啲20週年嘅優惠活動啦。而且我哋今日嚟嘅呢一間咧深圳灣嘅分店咧，佢個景色係超級靚嘅，個交通都好方便嘅喎。只要大家咧喺香港過關嘅話咧，可以揀翻呢一個深圳灣口岸啦。口岸一出到嚟之後咧，過對面馬路就會見到呢個建築物㗎啦。過呢個馬路對面啦，過嚟人才公園呢邊就直行。上面咧亦都有個招牌咧寫住四葉，咁就係呢一間餐廳㗎啦。喺呢一度食飯咧就可以望住呢個春筍啊！睇下呢個就係深圳嘅春筍啦，華人大廈有一個落地玻璃望住呢個咁嘅景色食飯咧，真係好正。咁依家係日落時分啦，你就可以睇到啲日落射喺嗰個人才公園嗰度，特別有個氛圍感啦。呢個品牌咧已經係連續蟬聯咗呢個5屆嘅黑珍珠榜單啊！亦都可以咧現場咧見住啲師傅咧喺你面前整呢個壽司啦，係非常之有呢個視覺效果嘅。同埋咧啱啱入嚟咧，成間鋪頭嘅環境咧超級之日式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宗嘅，連佢哋嘅洗手間都勁靚咯。咁我哋今日咧過嚟咧就係嗌咗一個大眾點評上面嘅套餐啦，998蚊嘅呢一個四葉全天專享雙人會籍套餐啊！呢個套餐咧就唔可以喺包廂度用嘅，咁佢咧係包埋呢一個服務費喺入面啊，就會抵好多。人均400幾蚊、500蚊都唔使啊，就可以食到一台勁靚，而且有埋呢個夜景。咁大家如果提前預約嘅話咧，就可以坐翻呢個景觀位啦。咁啊，影相打卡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啱啱過嚟嘅時候咧，咁啱就係日落時分啦，佢太陽咧咁啱折射咗喺個大廈上面咧，就非常之靚啦。日落時分慢慢過咗之後咧，就會有呢一個夜景啦，同埋有呢個燈光 show 嘅。轉頭咧，亦都可以一邊用餐嘅時候咧，一邊睇住個景色食飯。另外呢度空間咧都非常之大嘅喎，亦都有幾間包廂嘅。包廂入面咧就唔可以用團購券啦，就會比較適合私人聚會多啲啦。而呢度咧亦都係咧店員咧1對1服務嘅喎，佢咧就會好日式咁樣咧喺你面前幫你出餐啊、上菜啊，咁樣都係非常之日本嘅嗰種禮儀啊。呢個套餐入面咧包埋呢一個朝日啤酒啦，或者係呢個可爾必思嘅。大家如果冇開車過嚟嘅話咧，就可以飲酒啦。首先嚟試下佢呢個前菜先，咁就有呢個日式嘅基煮鮑魚啦。紅酒味噌牛舌，仲有呢個水雲醋純菜，哇，好精緻，而且有玫瑰花半碟啊！連個前菜都咁精緻啊，真係諗唔到佢呢個係套餐入面噶啦。酒漬鮑魚仔，好精緻喎！紅酒牛舌，呢個真係唔知咩菜，第一次食，好特別喎呢個。哇！呢個好開胃，酸酸地、甜甜地咁。香煎牛三筋培鵝肝，上面咧仲有一片蒜片嘅喎。好味喎呢個！佢雖然係鵝肝啊，但係佢冇話特別漏喎。佢呢個牛肉咧個部位係非常之靚㗎啦，然後有啲筋位咁樣啦。非常之好嚼，再加埋呢個鵝肝嘅油啦，同埋呢一個蒜片脆身嘅，有3種口感，同埋有2種唔同嘅油脂咯，所以食落去咧都幾豐富，而且唔會互相搶嘅喎，呢個都好食。呢個套餐入面嘅主物咧就叫做金雕臘魚燒啦。呢個鯛魚上面嘅鱗片咧就應該用火槍咁樣燒出嚟嘅，咁所以咧佢就真係好似立咗起身、企咗起身咁樣咯。試下呢個先。哇，好脆喎！你嗰個鱗片，第一次咁樣食魚喎，第一次鱗片係咁樣整啊，非常之脆，好似食緊薯片咁樣咯。然後下面咧仲有個年糕啦，同埋啲醬汁，呢個主物都幾有趣喎，有鹵筍添，俾大家聽下，超脆。個豉油咧就係比較甜啲嘅。試下呢個鵝肝黑松露蒸蛋喎。嘅黑松露味好香，好正喎呢個。
而且佢鵝肝又係唔會話特別流嘅。哦，蒸蛋下面咧仲有啲材料嘅喎，細細份咁樣。下面有三文魚嘅，個高湯好鮮啊，好味喎！大家有冇諗過咧？900幾蚊嘅2人套餐，佢竟然有埋呢個龍蝦食啊！而且係非常之大隻，係一整隻啦。呢個龍蝦咧就係用呢一個牛油果醬去焗嘅。哇！小青龍成隻，呢個真係算係比較主菜少少。龍蝦咧佢都會幫大家切咗一嚿一嚿啦，一塊塊嘅，一啖過就食到噶啦。好爽脆啊！好味喎，牛油果醬，再加芝士，再加沙律醬，好香，好邪惡，好味。同埋佢龍蝦品質咧非常之高啊！一睇就知係新鮮嘅小青龍咯，呢個都好食。啲肉好爽啊，仲有汁水添。跟住咧試下佢哋嘅天婦羅先。好滑喎蝦，爆汁嘅喎。隔離咧會有一個蘿蔔泥啦，可以加埋入呢個天婦羅汁入面一齊食嘅。佢呢一個天婦羅蝦咧就整得比較有質素啲啦，好考廚師嘅功夫嘅，要夠高溫啦，嗰麵衣咧要夠薄咧先會炸得好食嘅，而且係外脆內軟，入面仲係爆汁，鎖晒啲水分喺入面。仲有南瓜，呢個好似皇帝菜咁喎。呢個好香，超酥脆。試下佢哋嘅刺身啊，品質都唔錯喎，望上去有三文魚啦、俄羅斯牡丹蝦啦、藍鰭金槍魚赤身啊，同埋呢個白身魚，佢都切得好厚喎。三文魚有油脂嗰個腹部嘅位置，所以好爽，食落去好厚。雖然佢呢個係赤身啊，但係呢個味道咧都非常之濃郁啊，啲刺身都好靚。俄羅斯牡丹蝦超大隻，好味好味。另外佢今日嘅壽司三罐咧就係呢一個吞拿魚大腹啦、昌魷魚啦，即係魷魚啦，同埋呢個竹夾魚啦，佢哋叫做大竹夾魚啊。今日嘅壽司三罐，魷魚開始食先啦，比較淡味啲嘅。哇，好厚喎！個魷魚好甜，超厚，咬落去咧好有口感啦。竹夾魚啦。大嘅竹夾魚，佢哋師傅咧都係現場咧喺後面呢個位咧去整嘅呢一個壽司啦，好脆身喎！呢個壽司三罐佢嘅刺身質素咧品質咧仲高過刺身評判，精緻嘅感覺啦。食完一輪嘅嘢之後咧，後面做一個埋齋嘅動作，非常之滿足啊！成嚿好似和牛咁啊，而且係厚切嘅大腹，好勁啊！啲油脂一爆出嚟咯〜個餐入面咧，仲有一個味噌湯啊！呢個湯咧就係一個好大嘅蝦頭，比較鮮啲啦，鹹香啲。食完凍嘅壽司啊，同埋刺身之後咧，嚟翻碗呢個味噌湯都好唔錯。最後咧就試埋呢個飯後甜品啦，佢哋會有個雪糕嘅，白桃牛奶雪糕，超香，同埋好綿滑㗎。另外咧，隔離仲送咗啲生果啦。以前去開其他鋪頭咧，同樣價錢咧，佢甜品可能得個迷你勁細份，佢呢個都幾有誠意喎。哇！個哈密瓜超甜，網民哈密瓜。我哋今日成個嘅套餐入面咧，其實咧除咗3罐壽司之外咧，都冇咩主食嘅，但係食到最尾咧都會覺得好飽啊。其實個每樣嘢食咧都非常之有質素啦，非常之精緻啊。飯後咧仲會送多一杯抹茶，我見到佢哋抹茶咧都係自己用茶篩咧，然後抹茶粉去沖出嚟嘅咯。真係非常之適合咧帶屋企人啊過嚟慶祝啊，或者2個人咧夫妻啊情侶之間咧過嚟拍拖，最緊要係性價比超高喎！成餐飯咧食落嚟嘅感覺咧非常之 grand 啦，然後咧呢度啲客人咧都非常之安靜嘅，你睇下我拍片講嘢都好細聲咁樣，好驚打擾到隔離台。如果大家咧係夜晚過嚟食嘅話咧，我都非常之推介大家咧可以差唔多6點鐘過嚟入座啦，咁咧就可以見到呢個深圳灣嘅靚景啦，由呢一個日落時分啦，然後慢慢進入夜晚嘅一個微流嘅時刻啊！如果要喺香港咧食呢一個靚景啦，再加埋成餐比較 grand 少少嘅飯嘅話咧，我覺得都非常之難揾啊！咁所以咧，依家咧你只要咧跨一跨過嚟，仲要係非常之近呢個深圳灣口岸咧，就可以揾到一間唔錯嘅餐廳啦。而且佢攞咗咁多獎項嘅話咧，佢一定有佢哋自己嘅品質喺度啦，咁就唔使擔心啦。夜晚咧，我哋今日係平日過嚟，夜晚都非常之多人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分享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今日係講嘢最斯文嘅一日。無情的暴雨被多情的他，烏雲在頭頂會不停地下。